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我哋安居多倫多呢個頻道，我係 Ryan， 好耐冇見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而家最近忙於新盤樓花嘅買賣，尤其是我而家同大嘅 builder Treasure Hill 同埋 Mattamy 經常同佢哋合作賣佢哋啲新嘅盤、新嘅樓花。而家呢，介紹另外一個好好嘅 townhouse， 一手業主，大概9至10年新嘅3層雙車房，邊嘅 driveway 咧好長嘅，仲可以泊多2部車，好難得嘅。佢仲有前後院。間 townhouse 就係有4間房，其中有2間咧就係套房，咁有3個浴室，同埋下邊有一個 powder room， 總共嘅面積咧就有2313尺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寬敞嘅 townhouse。屋主入住嗰陣時咧，已經 upgrade 咗好多嘢㗎啦，起碼超過10萬蚊以上㗎啦，包括所有名牌子嘅 appliance 啊、pot light 啊、crown molding、granite 嘅 countertop、啲大嘅瓷磚同埋木地板，加上依度咧非常之方便嘅，揸5分鐘車就可以去到 Walmart 啊、Highway 407、Stouffville Hospital 同埋依度嘅 Cornell Community Centre， 入邊乜都有，有圖書館啊、游泳池啊、健身室，行路咧就可以到 Cornell 嗰個綜合嘅大型公園，又有狗公園，加上依度可以行路去到 Brad Waller 嘅小學同埋 High School Bill Hogarth。而依間 townhouse 嘅 lot size 咧，大分咧就係24點幾，個 deep 咧個深度咧就係97點幾。睇依間屋之前咧，希望大家幫我 subscribe 呢個頻道，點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大家嘅親朋好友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睇一睇依間屋啦。我而家入到嚟咧，你見到依個係雙門，所以非常大體嘅，加上依度係好 open concept， 一入到嚟咧就見到個 living room。咁我哋而家可以行入去睇一睇。我哋入到嚟大門之後咧，右手邊呢度就係個 powder room。咁直落呢一度咧就係個 basement， 但係個 basement 咧而家係未 finish 嘅，所以我哋唔睇啦。而家擺咗好多雜物喺度。咁我哋行樓梯，行幾級樓梯咧，就上到去個 living room 嗰度。嗱，你睇下呢個 living room 幾咁寬敞，對住出邊幾咁舒服，無遮無擋。仲有頭先我哋睇到呢度可以望到個大門。咁我哋喺呢個 living room 咧就行過嚟啦，就嚟到呢個廚房同埋個 dining room。咁我哋走入嚟睇一睇。哇！你睇下呢個廚房非常之好，呢啲係啲 granite 嚟嘅 countertop， 加上佢一個 gas 嘅 stove、抽氣扇、Bosch 嘅洗碗機、3星嘅雪櫃。咁過到嚟呢度睇下，呢個就係 dining room。咁喺廚房呢度出嚟咧，就有道門可以去到 backyard。穿過個 backyard咧，就可以去到個雙車房。一陣間最後帶大家去個車房後邊嗰度睇一睇。我而家上到嚟2樓啦。咁我後邊條樓梯咧有個窗喺度，所以都非常光猛嘅。咁你可以望埋嚟，仲有個好大嘅、好寬敞嘅 family room， 可以喺度休息下，聽下歌啊，唱下卡拉 OK。咁呢個 family room 側邊咧就有個 closet 喺度。咁 closet 隔離咧就有個 laundry room， 好寬敞嘅 laundry room， 好光猛、好大嘅，有一個好大嘅 countertop 喺度，同埋有2個平放嘅洗衣乾衣機。喺個 laundry 出翻嚟啦，同樣都係喺2樓嘅，喺個 family room 對住呢度就係個主人套房。
前面呢度咧就係一間 master bedroom 嘅洗手間，有浴缸，有花灑。嗱，我哋上到嚟3樓，你睇條樓梯一樣有個大窗喺度，非常之光猛，同埋呢個非常之大、非常之高呢條樓梯。咁我哋上到嚟3樓啦，而家呢3樓有3間房，咁咧仲有一個係套房嚟嘅。咁我哋入嚟呢間套房睇一睇。呢個套房咧一樣係有個洗手間，同埋有個 walk-in 嘅 closet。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完呢間套房啦。咁我哋睇埋剩翻呢2間房同埋呢個共用嘅洗手間。咁我哋出到嚟啦，就睇個 backyard。嗱，我哋而家出到嚟呢個車房，你睇下雙車房出邊呢條 driveway 幾闊，2部車肯定泊到，truck 都一定泊到。咁而家咧，今日咧就睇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你哋咧有咩想知或者有咩想問咧，歡迎你揾我阿 Ryan 或者我哋客服阿 Lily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。